呢條影片會教大家點樣用電腦方式為 TCP/IP 加密碼同埋查看呢一個開門記錄嘅。咁我哋呢個 keypad 呢就連咗落隻交換機度，個電腦呢亦都連咗落隻交換機度，所以佢哋而家係同一個網絡嘅。首先我哋打開個瀏覽器，打返呢一隻 keypad 嘅 IP。出廠咧係.60嘅，跟住咧就喺呢一個位置打返呢個登入嘅 password， 出廠咧都係4個0嘅。入到去咧就見到呢一個空白嘅界面，因為部機係全新嘅，所以佢冇任何嘅開門記錄。我哋咧就喺 keypad settings 揀第一個 normal users， 咁喺呢個界面咧就會見到有4樣嘢嘅。第一個咧就係 user ID， 因為呢部機咧可以傳1000組密碼，所以佢咧每一個密碼都有呢個 user ID， 就係由000去到999嘅。另外咧，因為我哋查看 record 嘅時候咧可以睇到個名嘅，所以呢一度咧就係睇 record 嗰個名。呢度咧就係 output 1，通常把電鎖咧都係貼咗去 output 1嘅，所以咧就呢一個係 output 1嗰個密碼個位嚟嘅。咁我哋而家例子啦，我喺000嗰個位置就係阿 Patrick， 佢個密碼係2468。我而家驗證一次吓，個 keypad 咧係冇2468呢一個密碼嘅，係唔得嘅。咁我如果呢度撳 upload 咧，個 keypad 會同你講有一個 record successfully， 咁你撳 OK， 你再試下撳密碼2468，咁佢就會成功噶啦。同時我哋而家可以喺 report 呢一度 monthly report 呢度可以睇到有一個開門記錄，佢就會知道係幾多點啦，邊個人開門啦，開咗邊隻門咁樣嘅。